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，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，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啦！本集已經改用咗 CC 字幕，大家可以打開字幕嘅設定收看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畫室，今日想講嘅係藝術5分鐘維梅爾嘅戴珍珠耳環少女啊！開始之前，請大家訂閱按鈴鐺同埋選擇全部。星期二六晚上7點鐘有新片，星期四晚上9點半咧有藝術史嘅直播嘅。呢張畫點解而家咁多人熟悉或者係咁容易俾人記得嘅油畫呢？雖然如果講翻個畫家Vermeer維梅爾，可能唔係真係大家好記得到嘅、知道嘅嘢。大家知唔知個原因係咩？因為呢張畫嘅畫法嘅處理咧，好電影啊，好似而家我哋睇到電影海報咁樣，就係咩啊？你見到有一個女仔咧，嗱，佢表面上係似一張肖像畫，係咪啊？點解我哋會話係肖像畫？咁我哋見得到有個女仔啦，係咪？有個樣啦，係咪？後邊背景咧暗晒嘅，用一啲咧深啡黑嘅顏色，亦都係好喺嗰時巴洛克時代，即係1600開始嘅時代嘅風格咧。我哋成日都會用一個好深色嘅背景，我哋突出個主題。背景喺邊度我哋唔講，唔重要。背景個暗色我哋做乜嘢？我哋托個光，個光面喺個女仔個面嗰度係嘛？用一個好強調嘅光暗嘅效果，即係話我哋覺得好似有一個舞台嘅燈打落去呢個女仔嗰度。一係咧就喺窗口隔離，然後背景咧好暗嘅，咁我哋就係個強調就係個女仔嗰個五官，然後個五官嚟計，我哋最強調就係其實對眼啦。其實咧，呢個女仔咧有幾個 point 係最容易 capture 到你。第一件事，佢隻眼係又大又明亮又水靈靈。第二就係話佢係望住你，佢係望住 viewer。簡單嚟講，我哋行埋張畫面前，我哋覺得嗰個女仔好似望住你，所以你望翻佢，而呢個女仔仲係個靚女添。OK， 就係咁簡單。好，再望清楚對眼，然後我哋再喺度咧，我哋又望到個半開個嘴唇，嗰個嘴唇咧就處於一個咧，好似想講嘢未講嘢之間。你好似埋去，佢好似同你講，喂你好嘛，喂你點啊？或者佢未講添啊，直頭係講句説話都未講嘅話，所以呢刻係好浪漫同埋好有張力嘅。成個頭先嗰個效果點解可以做到？因為佢本身有一個好高超嘅繪畫嘅能力，就係落顏色、托形狀。油畫素描啦，我哋基本上講兩嘢，一樣就係個比例啦，即係話個 size 啦。第二個就係佢光暗效果非常做得好好。你見到佢好柔和㗎，啲顏色落得去，啲筆觸都係好輕㗎，即係嘛？落佢要重嘅位咧就好 firm 㗎，譬如眼角一點啦。然後咧就嗰個眼最反光嗰一點嚇，落到嗰一點咧，亦都係咧非常咁恰當啊！我會話我追埋啦，而家大家望到眼實，大家見唔見到佢依兩個光？就算依兩點都係唔一樣嘅，佢用法。依個係暖啲嘅顏色係嘛？依個係白啲嘅顏色，依個 firm 少少係嘛？你睇佢啲線嗰個 transition 眼白，個眼白都有好多變化㗎。依度光，依度冇咁光，所以你見到依度走落嚟係嘛？呢個眼黑同埋眼白之間呢條線亦都唔係好實，所以佢係好肉眼睇嘢嗰種感覺，含情脈脈嘅。依度好多變化㗎，依度光咗，然後慢慢轉入去係嘛？呢個位 blur 咗佢，掕過去。少少眼袋依個位少少光，光咗暗咗再光咗，係嘛？個鼻梁呢度就係 blur 咗落嚟㗎。OK， 我哋再埋啲睇下佢個嘴唇嘅畫法。個嘴唇嘅畫法更加係你睇下佢啲牙落一下，然後點兩下就當係牙㗎啦。上唇係好稀嘅落咗落去，然後呢度再發一下，然後咧反而成個嘴最深色個位就係呢個嘴角呢個位，佢深咗少少。大家見唔見到？但係呢少少咧就係咁輕啊，唔會太逢係畫得好嘅油畫咧，深色都唔會死實嘅嚇。個嘴唇點做到一個突嘅效果咧？其實呢個突嘅效果佢靠幾個嗱，呢度係暗啦，呢度可以將個嘴推落去啦，下唇呢度咧薄少少啦，呢度光咗出嚟，呢度光咗出嚟，咁所以你覺得個下唇呢度光啦，係咪？然而咧佢點咗幾點嘅白色咧落去咧，你覺得佢個嘴咧好似濕潤嘅，譬如呢幾點白就係嘛？仲有嘴角呢度加到一下光，呢度又加下光，呢兩個光可以 firm 死咗嗰個嘴嗰個位，然後你
你係隱約見到佢啲牙，然後佢好似係想講嘢咁樣，個素描做得好精妙。我哋再埋啲睇下佢嘅珍珠點畫法。嗱，佢珍珠係咁畫㗎啫，佢唔係框死㗎。記住，逢係素描，佢唔係成個死咕咕去做㗎，佢唔係畫嗰個物質出嚟㗎，佢係畫個光暗效果。明唔明我講乜嘢？即係佢唔會畫呢條線框住嗰個珍珠，佢唔係嘅。喺嗰個位根本珍珠，佢知道珍珠有依條線，但係依條線喺咁暗嘅情況，根本同個背景融為一體，所以佢唔會落，反而佢落係光。呢度一下，然後呢度白得好緊要，劈落去。呢度快一下，呢度點解有多一下光？因為係個光射落嗰個領，然後打翻上去，就係咁高超嘅繪畫技巧。追埋啲嗰個位，你睇下呢度。一下快一下，就係嗰個耳環嗰個金屬係咁少嘅咋，後邊都冇啊。然後咧嗰幾下嘅層次變化落得好少嘅，因為佢喺暗嗰度，耳窿佢唔會深色嘅，佢依度光依度光，依度耳仔比依度光少少，所以佢耳珠反咗上嚟。但係耳珠喺同後邊嗰個頸咧個變化唔係好大，依度唔會好深色㗎。頸同背景嗰個變化亦都唔好深色，所以其實呢一紮嘢全部都係一個簡單嘅處理。呢度全部簡單處理，全部我哋素描嚟計就話由呢度去到呢度全部係暗面，佢光嘅位係呢度開始光，崩一聲，呢度冚唪唥都係暗，再崩一聲就係嗰個布啦，即係嗰塊頭巾啦。而喺呢個咁黑嘅 area 裏邊得一個位光就係珍珠。然後珍珠嚟計，佢喺依個位再加個強光落去，所以你覺得光中之光，因此你一定會睇到個珍珠，就係用呢啲咁高超嘅素描繪畫方法去呈現呢一個咁動人嘅眼神，同埋呢個咁亮麗嘅珍珠。呢個亦都係我成日強調，當你嘅繪畫技巧好高超，你就可以承載到好深刻嘅感情，而呢個感情就係可以一直流傳喺幾百幾千年之後，我哋而家今日睇仍然係被呢個少女迷人嘅眼神吸引到，好嘛 ？OK， 感謝大家收睇我嘅藝術5分鐘，希望大家有咩問題咧喺下邊留言，好嘛？有咩睇盡量回答 ，enjoy out。感謝大家收看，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，subscribe to channel。逢星期2、6晚有新片，星期4 9點半到10點鐘直播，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全本書.com，畫在點邊呢邊.com，拜拜。